唉，開飯啦，開飯啦！哦，食多啲啊！今晚太夜冇乜餸買啦，斬乜料？唔該。喂，係喎，下個禮拜面試咯，準備好未啊？記得着套莊重啲嘅衫啊！使唔使俾錢你即時去買一套啊？老豆，其實咩啊？其實你唔想去？我捱咗20幾年工嚟讀書係為咩啊？音樂先係我嘅興趣，點解你就係唔明啊？興趣可以當飯食啊！啊，唔使講啦，食飯。你就係為咗搞埋呢啲唔三唔四嘅嘢啊？busking先係我想做嘅嘢，我根本就唔想做律師。唔做律師你做咩啊？好啊，咁中意企街，去咗就唔好做我個女。跳舞，我要做個舞蹈家。好，只要你想做嘅，爸爸都會支持你。家姐，送俾你，我想聽你唱歌啊！輕撫吉他證明，隨風飄盼望。家姐，爸爸，喂，爸爸。啲飯凍晒啦，仲唔返嚟食？我都唔知喎。行啦，帶你去食嘢。好嘢！好肚餓咩？俾你食埋佢啦。站在橋下，凝望燈，倒影與水面游離，燈光與圈成交臂，舊鎖與英淚逐憶記。啊！不懼漫漫黑夜，心中想火照未來，團聚作擁抱。亮起那刻，心變成誰走得坦蕩，誰不知要闖。就算未有餘力，輕撫吉他
證明，隨風飄盼望。